薑啤紅葱膏蟹煲。師傅，我哋用咩蟹好啲？其實即係咩蟹得嘅？你呢個係膏蟹啦，但係肉蟹啊、花蟹啊、三點蟹啊，隨你冇乜所謂用咩蟹。總之你知道嗰個煮法嗰個原理咯。燒2鑊落油，大火爆香乾葱蓉、葱8段、蒜蓉、薑粒、乾葱頭，膏蟹湯淨之後，撲上生粉備用。除咗蟹蓋之外，放入其他蟹件略炒，倒入薑啤，等到滾起，落 XO 醬撈勻，收中火煮大約3至5分鐘，至到略收水，然後落鹽、糖、雞粉、紅洋葱角、紅洋葱、紅黃青椒等撈勻，略煮。呢個時候放入蟹蓋，冚蓋煮2分鐘。咁啊，睇啲膏咧，嗱啲膏啦，係咪啦？已經係啦，轉晒色啦嘛。佢因為冇肉噶嘛，嗱佢冇肉噶嘛，你唔需要煮咁耐㗎。咁樣我落蛋咧就熄火。咁而家咧又成日有啲蛋花咁樣啦，開始有啲蛋花，係咪睇啲蛋花？係啦，咁開始咧，即係等佢嗱一路咁樣撩住佢，佢好快熟嗰啲蛋啦，係嘛？